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做一個芝士麻薯波波。我有兩個原因做呢一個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雖然啦嚇，咁啊有好多人都應該識做㗎啦，咁啊都知道大概點樣整啦嚇。不過我仲有啲 tips 咧，或者有啲技巧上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不妨咧，你都可以睇一睇呢一個 video 啦嚇。第二，公器私用，因為我突然間好想食，所以我整。拍埋就係咁咯，即刻開始啦！好，一開始咧，我哋要預備兩樣嘢，就係一個篩同埋一個兜，因為咧我哋要篩啲粉嘅 ，OK？ 好啦，咁啊粉包括有啲乜嘢咧？包括有呢一個糯米粉啦、木薯粉啦，同埋有少少高筋麵粉嘅。咁啊點解要落呢個高筋麵粉咧？就係因為我想嗰個波波咧挺身少少嘅，咁而高筋麵粉咧咁就可以幫到手噶啦。好，高筋麵粉。木薯粉，跟住糯米粉，好啦，慢慢篩。OK， 篩完之後咧，我哋就要落埋其他嘢喎，落埋呢個糖啦，跟住落呢一個鹽嘅。咁啊，點解要落鹽咧？就因為咧鹽咧係可以帶到個甜味出嚟嘅噃，亦都可以令到你嘅舌頭醒翻嘅。咁啊，至於你想詳細啲知道點解咧，去揾翻我嘅食物 ABC 咧，有一集講過嘅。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要撈佢咯。咁啊撈個原因咧，咁啊就係將佢攪勻啲啦，勻順啲啦。咁啊你都唔想一口鹽一口糖咁樣噶嘛，係咪？咁因為咧我哋有3種粉撈埋一齊，所以咧就更加要撈勻佢啦。好，搞掂。咁啊同整麵包啊、西餅啊嗰啲道理一樣，整完乾嘅咧就整濕嘅材料啦。好，濕嘅材料咧包括有呢個牛奶啦、牛油啦。同埋雞蛋嘅，不過雞蛋咧，我哋轉頭先至搞下，搞咗牛油先。嗱，牛油同牛奶咧，我哋就要將佢煮一煮嘅。咁啊，但係咧，我哋唔會成嚿牛油咁樣去煮啦，我哋將佢切細粒啲。咁啊，切細粒啲咧，咁就容易啲溶啦。咁你如果太大粒咧，佢啲牛奶有機會咧蒸發咗，咁啊，你啲份量又唔啱咗啦嚇。OK，咁所以咧。將啲牛油切細粒啲咧，對你有着數嘅。好，切到咗之後咧，我哋就攞一個煲啦。咁呢個煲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係高身少少嘅，因為咧我哋一陣會攪啦。咁如果攪咧太矮嘅話咧，啲嘢可能會彈咗出嚟㗎嚇。OK， 好，我哋倒咗牛奶落去先，跟住就放啲牛油啦。嗱，我哋攞呢一個牛奶同埋牛油去整熱嘅時候咧，就記住千祈咧唔好煲滾佢。咁咧你最好咧就用呢一個中慢火甚至乎細火咧去做咧都得嘅。我哋想啲牛奶咧係出煙，咁啲牛油係溶晒，咁就 perfect 啦。OK， 好啦，呢個時候咧你就去預熱個焗爐咯噃，咁啊去200度攝氏200度啊嚇。OK， 好，我哋繼續處理其他材料啦。跟住我哋要處理咧就係個雞蛋啦。咁其實咧個雞蛋咧，我哋係需要打爛咗佢喎，因為咧我哋係需要啲蛋液嘅。好啦，一陣咧我哋就會將嗰個蛋液咧倒落個麵團度啦。咁啊，但係點解我哋要將個雞蛋咧即係發咗佢先咧？因為我哋唔想話蛋白還蛋白啊，雞蛋黃還雞蛋黃啊咁樣，想勻循啲撈落去嘅。咁啊，講開雞蛋咧，有一樣嘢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小知識啦。你知唔知雞蛋咧嗰個蛋黃同蛋白咧，其實有一個既定嘅重量喺度嘅噃？幾重咧嚇？咁啊，講俾你聽啦。其實一隻雞蛋咧，一個正常 size 中型嘅雞蛋咧，佢大概連埋個殼咧係會係55至到60 gram 重嘅。OK。大部分都係咁樣噶啦，大啲嘅雞蛋咧就可能去到62 gram 嘅。咁啊，至於雞蛋白咧就係大概咧35 gram 至到40 gram 到嘅。咁至於雞蛋黃咧就係20 gram 至到25 gram 到咁重嘅。咁所以係呢一個比例嘅。咁到時如果你真係見到啲食譜啊，叫你用譬如話40 gram 雞蛋黃咁樣。咁即係幾多隻雞蛋咧？咁樣唔會知噶嘛。但係如果你講俾你聽之後，原來雞蛋黃咧大概係20 gram 到一個嘅話咧，咁你知道見到個食譜係40 gram 嘅話咧，即係話我用兩隻雞蛋就得咯。咁啊，希望你知道呢個小知識之後咧，咁你見到要第時啲食譜係用 gram 數稱雞蛋黃，你都冇咁驚啦嚇。OK， 好，咁我哋繼續咯喎。好啦，咁啊牛奶同埋牛油咧已經係溶咗，牛奶都出煙啦。咁然後咧你就攞一個木匙羹出嚟。
點解我哋要攞木匙羹出嚟咧？因為咧一陣我哋要搞個麵團咧，一個木匙羹咧先至夠呢一個硬度咧去 handle 呢一個麵團嘅，因為咧佢會變得硬起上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用嗰啲膠嘅孤寒刮咧，可能會爭少少㗎嚇。OK， 好嚟咯噃。咁而家你會見到有煙啦，我哋咧就要將頭先我哋預備好嘅麵粉 mixture 咧就放落去啦，一次過倒落去嘅。OK， 倒落去之後咧，我哋要攪㗎啦。咁你見到佢好快咧，就已經變咗一嚿嚿啦。咁喺呢個時候，你見到佢咁樣咧，你可以熄火咯喎。OK， 跟住再攪下佢。同埋有一個技巧咧，就係將嗰啲麵團咧咁樣打一巴巴升落去咁樣。好啦，就係呢一個狀態啦。咁跟住咧，我哋要攞佢離開個火咯喎。OK， 好，離開個火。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再攪一攪佢。嗱，跟住咧，我哋就由佢攤一攤先，因為咧，我哋要倒個蛋液落去喎。咁如果你太熱倒個蛋液落去嘅話咧，嗰個蛋咧就會熟晒㗎啦。OK， 我哋就唔想呢件事發生嘅，咁我哋就等佢攤一攤先。OK， 好啦，攤咗一陣，咁我哋咧就逐少咧蛋液咧倒落去啦嚇。OK， 好，唔好倒晒一次過。好，然後慢慢攪下佢啦，就係咁樣啦，夠㗎咯噃，唔好倒晒啊，知唔知啊嚇 ？OK。好，跟住咧，我哋就要預備呢一個擠袋咯嚇。好，我哋去攪攪先。好啦，咁啊，除咗預備呢一個擠袋同埋擠嘴之外咧，我哋要預備定個焗爐盤啦。咁樣呢一個係直膠墊啦，咁入得焗爐嘅。咁啊，如果你冇呢個直膠墊唔緊要，用呢一個牛油紙代替都得嘅嚇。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個擠嘴咧套落呢一個擠袋度咯噃。咁咧都要講一講㗎啦，咁啊就係咧呢一個擠嘴咧剪個位置咧，有陣時咧啲人咧錯手剪咗好多嘅。咁但係咧你要留意就係擠嘴係得咁細個啊嘛，所以咧我哋要令到擠嘴停喺呢一個位度咧，我哋就要剪個膠袋同個擠嘴嗰個距離得個一半啦。OK， 都要講㗎，有陣時咧唔講啲人就咁樣剪咗佢，又嘥咗個擠袋啊嚇。OK， 好，剪一半，呢個位啱啦。跟住就擺個擠嘴落去啦，就係咁咯 ，perfect。然後咧，你將個擠袋咧，好似捲衫袖咁樣捲一捲，咁就 OK 噶咯。好，咁啊放埋喺邊先啦。好，攞翻你個麵團嚟啦。然後咧，我哋要加啲芝士落去咯。好，撈佢先。好，咁就得啦。跟住孤寒刮就出翻場啦。咁我哋咧因為要刮晒所有嘢落個擠袋度，咁所以咧就一定要用孤寒刮啦。OK， 好。嗱，我知道咧好多出邊都會教你咧，就係將呢一個擠袋啦放喺嗰個杯嗰度，咁然後咧將啲麵團放落去喺個杯個邊嗰度刮，咁就簡單好多啦，係咪？咁我可以教你另一個方法嘅嚇 ，OK？ 咁我唔知你覺唔覺得簡單，不過咧我覺得可以洗少個杯咯。嗱就係點咧？就係將頭先我哋咪接咗個衫袖嘅，咁我哋將一隻手就套翻落嗰個捲咗個衫袖嗰個位嗰度。咁咧就好似咁樣，好啦，揸住嘅 ，OK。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我哋就滗嗰個麵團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擺落去，然後喺個虎口位嗰度咁一拖，咁我入晒去噶咯喎，都好方便㗎，係咪？啊，好，就嚟啦，繼續係咁樣，好，乾淨晒。跟住咧，你就將嗰個衫袖啦嚇，就捲翻埋嚟啦。OK， 然後將佢放平，然後咧慢慢打一打嗰個麵團，等佢向翻前嚇。咁呢啲咧唔緊要噶啦，少少 OK。呢度又褪一褪佢，跟住我哋好似夾喺一個食指同中指嘅位中間，然後咧捲佢向翻上啦。咁然後咧慢慢捲咧，咁嗰啲麵團咧就會出嚟噶啦。然後我哋就可以擠噶啦。可以隔開遠少少嘅。如果你想佢大粒少少嘅話咧，你就擠高啲咯。咁如果你唔想太大粒嘅，你咪擠矮啲咯，就係咁咯。OK， 好，繼續。我咧就擠到最後咁啊，所以咧我有位就擠埋佢啦嚇。OK， 不過咧我哋仲未完喎。我哋可以再調整下嗰啲波波嘅樣嘅嚇。OK， 嗱咁咧你可以揾個抹刀啦，然後咧整一盤水或者一個匙羹都得。咁啊濕一濕個抹刀，然後咧我哋就將嗰啲唔靚嗰啲撳一撳佢。個頂嗰度咧你可以撳平佢嘅，咁就冇咁醜樣。
好啦，咁我哋可以攞去焗噶咯噃，焗幾耐咧？就係焗12分鐘㗎嚇，攝氏200度12分鐘。Let's go， 夠鐘攞出嚟先。哇，正啊！好開心，又有得食啦！嗱，我知道個麻薯一整出嚟好香，想即刻食，不過攤凍咗佢少少再食咧，仲好味，就係嚟家啦！即刻試下先。哇，好靚啊！嗱，俾大家都望一望啊。OK，very nice，it's good。外脆內軟 ，perfect。我覺得係一個 perfect 嘅下午茶，加杯咖啡或者茶，正。記住跟下呢一個食譜咯噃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拜拜。哇，正啊！